我哋係聖公會主恩小學嘅老師啦，我係施藝欣主任。我係蔡英如老師。我係周洋洋老師。咁今日咧真係好榮幸咧，得到咧常識百搭嘅邀請啦。咁我哋咧都係一齊分享翻咧我哋上年帶隊嘅經驗啦，同埋一啲大 STEAM 嘅心得嘅。咁我哋咧其實咧都好開心，我哋透過今次咧都整理翻，其實我哋原來咧都同常識百搭咧都有好耐嘅歷史一齊啦。因為咧原來我哋都睇翻。係咪 share 咗個熒幕？請問，唔啊，好。好意思啊。我 share 個簡模式，再分享多次。係係見唔見到而家？好㗎。係，喺度。好唔該，唔該。係啦，咁咧都好多謝常識百搭嘅邀請啦。咁我哋透過今次咧，其實咧都整理咗之前我哋睇翻啊一直以嚟我哋嘅作品集啦，咁我都睇翻啲歷史啦。咁其實我哋都玩咗10年以上嘅。咁其實呢10年裡面咧，我哋都可以即係知道，其實唔係學生獲得好多嘢。其實我哋老師都透過常識百搭呢個比賽咧，都有好多嘅得着嘅。咁因為咧常識百搭每年咧，其實都有唔同嘅主題啦。咁可能好似環境保護啊、水資源啊等等呢啲啦，其實係俾學生咧有一個好好嘅平台，去到深入去到了解翻去研究啦。咁亦都可以俾佢哋發揮咗個 STEAM 嗰個能力嘅。咁而老師方面咧，其實我哋透過指導佢哋咧，其實我哋自己嘅知識同埋我哋教學嗰個技巧咧，都其實一齊增長嘅。所以我就話，其實同常識百搭，我哋老師同學生其實都係一齊學習、一齊去成長嘅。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其實有3個部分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籌劃嘅階段嘅，咁會由我負責講啦。主要講解翻咧點樣有一個團隊嘅建立啦。我哋點樣定個目標啦，同埋點樣去幫學生咧分拆嗰個主題嘅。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實踐嘅過程啦，咁我哋會請阿蔡英如老師去分享翻咧，佢點樣咧帶領學生咧去做一個構思，跟住咧就付諸實行嘅過程嘅。而第三部分咧就係總結同埋反思，就由周洋洋老師負責啦。咁佢會同我哋分享翻咧，我哋比賽咗結束之後有啲反思同埋有啲咩展望得着咁樣嘅。咁事不宜遲，咁我就講下第一個階段啦，我哋籌劃啦。咁籌劃階段咧，其實咧，我哋要有一個好嘅團隊咧，我哋知道其實就1+1咧，一定係要大過2嘅。期望每個小朋友咧喺個團隊入面咧，都可以發揮佢哋最大嘅潛能啦。咁我哋咧其實有一個跨年級嘅組隊，我哋上年我哋其實有2隊嘅，咁2隊入面咧其實都分別嚟自4至6年級嘅同學啦。咁高年級嘅同學咧，5、6年級咧有啲係之前玩過常識百搭嘅，咁可以帶一啲經驗去帶動俾4年級嘅同學啦，形成一個階梯。咁除此之外咧，其實我哋今年咧都有一位咧老師咧會幫手帶隊咧，就係佢係我哋嘅大師兄啊。當年我都帶佢去玩常識百搭，今年佢翻到嚟咧，我哋學校咧都帶翻我哋嘅小朋友一齊去參加今年嘅常識百搭嘅，咁就係一個真正嘅成全啦。我哋就係講，咁另一樣咧就係我哋希望咧每隊咧入面嘅小朋友咧都有唔同嘅專長嘅，有啲可能中意動手做嘅。有啲可能中意編程多啲，咁佢哋就可以互相合作啊，發揮最好嘅效能啦。咁另外我哋嘅訓練咧，其實係全年嘅，即係並唔係為咗常識百搭比賽而好短時間要佢哋去做呢個研究。我哋係全年嘅訓練，咁所以咧學生可以有一個較為深入嘅探究咯嘅時間啦，咁為學習去研究，而唔係為比賽而比賽啦。咁另外啦，我哋亦都要咧確定咧，嗰個目標啊、目的啊，咁咧讓到學生明白到咧，我哋今次呢個常識百搭嘅比賽咧，唔係淨係話做個模型就算啦，而係真係要運用到佢嘅 STEAM 嘅技能去解決一啲真實嘅問題嘅。
咁亦都要提醒佢哋啦，我哋要同嗰個比賽主題要扣緊翻啦，就好似上年咁係氣候變化、空氣質素同埋土壤，咁我哋一定係要圍繞住呢個核心去到咧去到做研究啦，同埋亦都可以提醒佢哋，我哋有一個要解決一個真實問題，咁先可以提高佢哋嘅參與感同埋成就感嘅。咁總括而言啦，咁我哋嘅目標其實都係要一樣噶啦。學生係做個主導，而我哋老師咧係做個 backup 支援佢哋。啊，有問題我哋會幫忙去提醒解決，係啦。但係咧以學生為主嘅。咁以翻我哋上年嗰個題目啦，我用翻我哋上年嘅主題講翻，就係我哋同學仔就有個 AI 嘅土壤探測器啦。咁我哋點樣可以讓到佢哋咧有一個大嘅方向，而可以將佢去變細咧？咁首先咧，我哋老師咧就俾個機會學生咧去做一個 brainstorm 啦。咁咧可以提醒同學咧係一個身邊嘅事物入手嘅，可以係一啲新聞或者咧學校環境等等去諗嘅。咁我哋上年嗰隊嘅同學仔咧就睇咗新聞啦，就知道科大咧研究咗一個咧可以探測到二氧化碳嘅喎，咁嘅探測儀，咁佢哋好有興趣，咁佢哋咧就對一個探測嘅鏡頭開始咧就感興趣，佢就諗緊可唔可以應用到喺我哋度啦。咁另外咧就係要連結翻佢嘅自己我哋學校嘅環境啦。咁佢哋都諗到啊，土壤方面咧最多泥土嘅地方就係我哋嘅錄音教室。咁遇到有咩問題就係種植嘅問題啦。咁佢哋就都想去解決下點樣喺個錄音教室度可以種植嘅時候可以提高個效能啊，種好啲啊咁樣啦。咁我哋咧就要將同學仔咧佢有呢啲嘅諗法啦，跟住我哋就要幫佢咧去到拆解翻個流程，將嗰個問題題目收窄啦。咁我哋可以幫佢定翻啊，問翻佢個目標究竟係點樣嘅亦都咧可以問下佢究竟咧喺個過程度需要用啲咩材料，有啲咩步驟，咁樣去提示學生咧自己去將個題目咧拆細。而最後咧，亦都要咧，提醒佢哋都要連結翻我哋 STEAM 嘅，咁會用到啲乜嘢嘅技術咧？咁我哋呢一部分咧，一陣間咧，蔡 Sir 咧都會咧詳盡少少解釋嘅，咁提醒佢哋我哋要喺呢幾方面去到着手啦，去諗啦。咁另外啦，我哋小朋友咧都要爭取一啲課，我哋都要爭取一啲課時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會喺線上線下其實都要俾佢哋有多啲空間去討論啦。咁線上方面咧，我哋會用 GC 嘅學校咧都為同學仔咧開設 GC 啦。咁同學咧就可以咧喺屋企入面都已經去做一個資料搜集，咁將佢哋揾到嘅資料咧。佢哋就上載，然之後去分享。咁老師咧都翻到嚟咧，我哋做訓練嘅時候都俾時間佢哋做討論喎，討論翻，俾翻時間佢哋去到真係去彙報分享啦。然之後咧就等佢哋去發現一啲嘅共通點啦，例如佢哋後尾就發現原來咧土壤嘅問題好多時都係關於水資源管理唔好喎。咁再將呢樣問題咧又連結埋我哋學校嗰個錄音教室，咁同學就即刻諗到啦，係喎，點解我哋種得唔好，植物種得唔好，可能就係因為一啲水資源嘅問題啦。咁咧就透過頭先咁嘅方法咧，學生咧綜合咗咧，最後佢哋決定做呢個題目咧，就係土壤感知器去改善土壤嘅質素啦。咁佢哋咧就希望咧利用咧呢個AI 嘅鏡頭啦，去分析翻咧泥土嘅濕度，然之後按照嗰個濕度嗰個情況咧，去咧駁一個啟動一個水泵去到咧澆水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咧去揾嗰個主題嘅一個過程啦。咁下一部分咧交俾蔡英如老師。好，係咁啊，落嚟咧，咁我就會介紹第二部分，實踐嘅部分嘅。咁啊，首先一開始嘅初步構思、方案構思啦，咁就好似頭先施主任咁樣講啦。一開始我哋都諗到好大嘅，尤其係嗰個
衛星嗰個嘅技術啦，可以偵測到一啲嘅二氧化碳。咁我哋就諗到啊，可唔可以用喺土壤嗰度咧？所以開始諗到會唔會一個大範圍嘅土壤監測器嘅。咁啊，呢個部分上面我哋呈交報告之後咧，咁都好多謝評委俾我哋嘅寶貴意見啦。咁就係啊，我哋可以試下將個方案具體化同埋細緻啲咁樣咧，令到呢個項目可以比較有執行性咁去深化佢嘅。咁所以就調整咗個方案之後咧，就去了解我哋身邊嘅問題啦。啊，就係嗰個錄音教室上面咧，咁我哋之前種一啲羅馬生菜咧，其實都遇到一啲嘅問題嘅。咁就想喺呢個位度咧，做個切入點咧，去諗下點樣用呢個土壤監測器啦。咁當我哋想去實施嗰個土壤監測器，第一個問題就係諗啦，用啲咩嘅感應器嘅？咁一開始我哋都係用我哋係學校比較即係通常學生比較掌握係 microbit 嘅，咁所以我哋會俾佢試下用一啲 microbit 嘅 sensor 啦。咁就有啲同學其實揾嗰啲嘅資料就係有關啲唔同嘅土壤有唔同顏色嘅，咁我哋所以就叫佢試下啊，可唔可以用一啲顏色感應器去分辨下啲土壤咧？咁其實試完之後咧，發現咧，嗰個結果唔係太好嘅，因為可能就係同學都分析翻啦，可能就係因為土壤有時啲顏色都唔係好均勻嘅，變咗咧都唔係好能夠咧分辨到邊種嘅土壤係唔同咁樣啦。咁跟住啦，咁啱我哋喺第二個嘅比賽入邊咧。曾經用過一個叫做 M Block 嘅深度學習嘅，其實都係啲 AI 嘅學習嘅擴展嚟嘅。咁透過影好多相咧，可以做一個人面辨識嘅。咁同學突然間諗，哇！我哋用呢一個 M Block 得唔得啊？咁樣又咁，所以咧佢哋就真係試下，都有諗過試下用呢個 M Block 咧去做一個土壤嘅辨識嘅。咁啱我哋有周 Sir 出咗去進修之後咧，又發現咧有一個嘅裝置咧就叫 Husky Lens 喎。咁咧其實呢個 Husky Lens 咧係一個比較細嘅一個辨識嘅鏡頭啦。咁佢嘅好處比 Amber 好啲咧，就係因為其實 Amber 呢個程式係電腦程式嚟嘅。咁變咗如果我哋要組裝嗰個嘅一個產品出嚟咧，會比較麻煩嘅。咁我哋就會唔會用到呢個 Husky Lens 都幾好咧？咁又試下俾學生去玩下喎。咁喺呢個部分咧，咁我哋就試下俾學生去，喂，即係俾佢哋介紹呢個咁樣嘅設備，佢哋俾佢哋之後咧，咁佢哋哇都覺得好似好得意喎，咁不如就試下啦。咁我哋就真係去我哋學校嘅花園攞啲教室咧，真係試下攞啲泥咧去試下玩下啦。咁我哋首先我哋試下個可行性先嘅就係究竟 work 唔 work 咧咁樣，我哋係咁依就畢咗啲泥試咗先嘅，咁發現咦好似都得喎，咁跟住咧我哋先至去到下一步咧，去到個實驗設計嘅部分啦。咁我哋首先會引導學生啦，設計一個比較嚴謹嘅公平測試先嘅。咁我哋學校都有教導學生入班一啲公平測試嘅技巧嘅，咁所以佢哋都好快諗到嘅。咁我哋首先就去咗錄音教室嗰度收集咗啲泥土嘅樣本先啦。咁然後咧就俾咗啲膠兜佢哋嘅，咁佢哋就要諗啦。咁我哋要標準化樣本喎，咁究竟定幾多克嘅泥咧？咁呢都係佢自己定㗎。咁總之唔好太滿咁樣啦。咁佢後尾就統一咗定咗50克嘅泥土。咁跟住我哋就要諗啦。我哋要個土壤監測器辨識到水分先。其實一開始諗得好複雜嘅，有水分，有 pH 值咁。後尾我哋都係揀咗水分嘅，因為可能比較易做嘅。咁然後啦，佢哋就諗緊啦。咁我哋要點樣整唔同嘅水量喺入邊咧？咁佢哋都諗到嘅，引導佢諗到啦，就係用以10 mL 遞增嘅樣本，咁想加落去咧。咁加下，我哋唔好諗住加到好細緻咁樣。大家發現咦50-60 mL 咧已經水浸狀態㗎啦。咁所以我哋最尾咧定咗個樣本咧就係0 mL 水啊、10 mL 水同埋20 mL 水同埋30 mL 水4個泥土樣本咧去做呢個訓練土壤嘅泥土樣本嘅。咁我哋喺製完做完樣本之後咧，咁有一位同學咧就即係負責編程多啲嗰啲咧，或者玩科技嗰邊多啲咧，佢就測試下嗰個 Husky Lens 嘅鏡頭咧，透過拍攝用咗一個功能叫做文件。係啦，咁佢都好似人面辨識咁樣嘅，就係咧透過拍好多張相咧，去嘗試認同嘅泥土樣本嘅。咁到最尾咧，都係教佢哋去練啦，即係究竟要拍幾多張相先至係拍幾多張相先至係 OK 啦。咁跟住咧就係定咗50、100、150嘅，係啦，係啦，就係呢度啦。咁拍完啲相之後啦，咁跟住咧就
佢哋就都發現到啊，都係一個教咗佢哋做一個嘅研習嘅一個過程啦。咁佢哋都揾到啊，原來真係拍得越多咧就越準確嘅。咁但係又唔可以拍無限咁多啊嘛。咁我哋最尾收集咗就係用咗150張相咧，去訓練啲泥土樣本咧，令到呢個Husky Lens 咧可以認到嗰啲嘅泥土樣本，唔同嘅泥土樣本嘅。咁我哋做個測試咧，咁啊都有個成功率都唔錯嘅。咁其實咧就咁用 Husky Lens 咧，已經可以令到有能力咧辨識到唔同嘅土壤監測器啦。即係我哋一開始定嘅目標咧，其實已經基本上做到啦。咁啊，既然都仲有時間啦，咁啊就挑戰下啲學生啦。咁我有冇啲可以延伸啊？咁知道咗呢個土監測到泥土嘅濕度喎，咁可以點做咧？咁尤其就係啦，引用翻一個學校嘅情景啦，就係、學校姨姨咧，可能咧知道咗濕度咧，又唔知淋幾多水嘅喎，可唔可以整埋個淋水設備俾佢啊？咁佢哋又試下解難啦。咁啊，首先就係諗啊，不如可以整個水泵啦，咁啊，即係搖水器啦。咁首先就坊間就好多嗰啲搖水器產品嘅，咁我哋就都整咗個俾佢哋啦，咁叫佢哋研究啦。咁其實咧，一開始要連接搖水器咧都唔係好難嘅，但係要精準咁樣去淋水咧，原來都有啲難度喎。咁又係佢又衍生個問題啦。咁點樣先去準確淋水啊？因為其實成件事就應該佢準確知道咗呢個係幾多濕度嘅水啦，咁應該補充幾多水，或者需唔需要補充水咧？咁呢個有個判斷噶嘛。咁然後我哋一定要有個準確嘅水泵嘅。咁啊呢個位嘅時候咧，咁又係引導佢點樣揾可以校準嗰個淋水嘅方法啦。咁就係用咁佢哋自己諗啦。咁首先你咪試下係咁以1秒淋幾多水先咯。OK，咁佢哋做完之後啦。咁而家1秒可能係有少少唔準喎。咁我點樣可以計到點樣去淋10 mL、0 mL 啊、30 mL 嘅水啊？咁就用一個數學嘅方法咧，叫佢去計啦。計完之後咧，用第二個 version 再試咧，然後循環咁樣試咧，就試咗3、4次度啦。咁啊嗰個準確度已經唔錯㗎。咁咧就係將呢兩個試完之後咧，再引導佢哋咧去進行編程嘅，即係將嗰個嘅Husky Lens 嗰個信號點樣去傳送去俾嗰個搖水器，令到佢可以咧執行到一個準確嘅搖水效果。當中其實咧都有好多部分要克服嘅。嗰個困難就係嗰個 Husky Lens 嘅好處係好方便啦，可以讀取到嗰個唔同嘅泥土樣本。咁但係我哋都最後要決定就係點樣去傳送信息，因為佢有時會浮動嘅個鏡頭。咁就係啦，後尾都係用咗撳掣嘅方法啦，即係校準一個穩定嘅拍攝嘅鏡頭，等佢即係認到個土壤個準確度高嘅時候咧，先至撳掣傳送嘅，即係模擬翻校工會用土壤監測器嗰個情況嘅。咁啊，到最尾就完成咗呢啲實際嘅諗法之後咧，就落實去一步步引導佢哋做嗰個編程部分咯。最尾就係咧完結到呢一個嘅整合嘅成個產品啦，係啦。咁啊，跟住另一個部分咧，就會俾阿周 Sir 做一個總結翻先。好，咁我哋首先咧就會講翻學生嘅收穫啦，同埋老師嘅得着嘅經驗啦。咁咧誒喺個喺我哋發現學生喺匯報嘅時候咧，其實往往咧都係只會咧講翻佢哋嘅成功同埋失敗嘅結果嘅。咁咧通常咧就忽略咗咧佢哋咧寶貴嘅歷程啦，同埋佢哋解決困難嘅過程嘅。因此咧，我哋透過提問啦，引導佢哋咧重新思考整個研究嘅歷程，讓到佢哋清晰咁樣咧，可以將整個思路啦、整個報告啦，原原本本咧咁樣做翻出嚟。咁咧亦呢個方向咧，就令到佢哋咧大大咁咧提升咗佢哋嘅自信心。另一方面咧，就係超越咗知識嘅成長啦。喺團隊合作方面咧，佢哋深刻咁體會到咧，一個人嘅力量係冇辦法咧，係完成啲複雜嘅任務嘅。佢哋必須要互相咁合作，各展所長咧，佢哋先至可以解決到困難。另外咧，佢哋咧亦都學會咗咧點樣面對失敗，從錯誤中學習，揾到更加多嘅解決嘅方法，從而咧令到佢哋咧有解難嘅毅力。喺實踐方面，佢哋咧嘅創造力啦、批判性思維啦，同埋運用綜合知識嘅能力咧，亦都咧有好大嘅鍛鍊。喺老師方面咧，我哋作為引導者啦，咁我哋發現咗咧，與其咧老師指定咗一個研究題目咧，
不如咧就讓到學生咧自己咧由環境咁樣出發，自己去揾到個問題，從而定翻個研究題目。一個真實嘅情景咧係最好嘅起點，能夠咧咁大大提升咗佢哋嘅研究動機。另一方面咧，我哋都要放手讓到學生嘗試。老師嘅角色咧，唔係無所不能嘅解答者，而係一個安全嘅支援者。當學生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給予唔係最直接嘅答案，而係鼓勵同埋方向性嘅問題，讓到佢哋咧可以自己揾到出路。遇到困難嘅時候咧，遇到越出路過程咧，就比結果咧更加重要嘅。我哋要讓到學生明白到咧喺探究嘅過程經歷咧，團隊合作啦，面對困難嘅毅力啦，創新嘅思維啦，呢啲嘅成長咧係比任何嘅獎項咧更加寶貴。喺學校嘅發展啟示咧，我哋咧將呢啲嘅經歷咧，推動到去學校嘅發展。我哋將常識百搭、尖子嘅訓練咧嘅過程啊嘅用嘅技術啦，同埋教學模式咧，例如啱啱嘅 Micro-bit 啦，同埋個 Haskin 鏡頭咧，我哋都希望咧逐漸可以入到咧全級嘅校本專題研習裏邊，從而咧將呢個精英式嘅教育咧推廣到咧全校嘅層面，惠及咧更加多嘅學生。同時咧，呢啲都可以促進到咧我哋嘅教師嘅專業發展，讓到我哋學校咧嘅教師有更加多嘅機會咧接觸到同埋應用到新嘅軟硬件嘅，同埋提升到整體嘅教學嘅能力。以上係我哋學校喺帶領 STEAM 方面嘅一啲淺薄嘅經驗，我哋咧分享到此結束，多謝各位。